đại sư Huỳnh Khắc Sát sư phụ. Hey, Lâm Kỳ, 你好. Nào, qua khứ có mấy cái 視頻咧，師傅都教大家喺唔同嘅方法咧，係占卜啊。咁所以好多網民咧都問啊，師傅咧會唔會考慮咧喺網上誒開班授徒教大家一啲占卜法嘅？係咁啊，會考慮當中。係咁嗰個咧，就因為而家嘅疫情開始好轉啦。係咁，我哋咧就即係只要個限聚令一放寬咗咧，咁我哋就第一時間咁咧就會係誒開班噶啦。咁請大家留意。就李居明嘅 .com 啦，係啦，又或者其實好簡單地咧，就係download 咗或者即係安裝咗阿師傅，即係李居明大師嘅一個 apps 啦。其實你 download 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有好多嘅信息咧，就會可以俾大家知道啦。咁而家咧已經好多人咧就有我個 apps 啦，網購啊，咁變咗咧就喺個手機嗰度咧就可以咧隨時一撳咧呢個 apps 啦，又可以係網購啦，又可以買嘢啦，又可以咧第一時間知道我嘅信息咁樣嘅嚇。好啦，咁啊呢個禮拜咁啊多謝大家咧好支持咧。我哋呢一個嘅即係占卜法咁啊，裏邊咧麻雀咧就爆紅之後咧，就收尾咧就呢個啤牌又爆紅啦，跟住骰仔係啦，咁跟住骰仔咧爆紅，咁啊個個咧都袋三粒骰咧，係打骰啦，咁啊個個咧袋粒骰喺個袋度，咁啊問我係左袋還是右袋，咁其實咧就係左袋係最好嘅，咁所以袋喺呢個左袋，咁咧就問事嘅時候冇乜所謂左右手都得，咁但係咧就一定要出一啖氣落個骰度，咁啊非常之靈驗，咁啊記住咧。係逢親打九咧同十三咧就係最好啦。咁如果遺色咧就是、刺吉啊，咁啊五就係超好嘅。咁啊其他咧嘅數目都係代表你我問嘅事咧都係冇誠意啊，或者係誒求其問啊咁樣啊。咁都記住，逢親問呢啲咧就係叫捉機學啊，即係捉機。咁啊亦係嚟自我哋中國咧古代嘅一個叫做梅花易數嘅。咁呢個梅花易數裏面咧，其實呢幾個禮拜咧，就係我喺電台裏面咧都講過咧，就是、一種拆字學咧，即係寫個字嚟占卜啦。咁啊，林記你都記得啦，得啊、就係阿江美儀咧就寫個一字嚟幫阿安倍晉三嚟問咧。咁我咧就講咗個一字，一二三個一字。咁我就話個生字嘅最後一畫，個死字嘅第一畫，所以就對安倍咧就麻麻地咁樣嘅。咁啊，亦係個上字嘅最後一畫。個下字嘅第一畫，咁亦即係代表咧，佢個運程已經由上運咧係跌到落去下運啦。係，但由此可見，即係中國嗰個嘅測字占卜咧，真係好奧妙啊！好犀利。咁呢、這個測字咧，就有機會同大家講多啲啦。咁即係等於上一次我舉個例，就話有一個秀才，佢係考狀元，咁、於是喺街邊咧，佢就寫咗一個字，咁咧就寫咗咧，而且個扯個扯字。咁咧個扯字咧，就大家睇咧，就好似一個咧。即係大嘅帽啊，官帽，官帽咁樣，咁所以咧個占卜師就話：，誒，你寫個扯字嚟，呢個咧就係你代表戴個官帽啦，咁你係中狀元啦，咁。咁另外隔離嗰人咧見到咧佢寫個扯字，咁咧就誒覺得，咦，咁我而家都考狀元啊嘛，咁希望考狀元，於是佢又寫個扯字，又係俾嗰人卜。點知嗰人一睇佢話：，喂，你寫個扯字咧咁長嘅，係一個神主牌嚟嘅喎，而且嗰度咧啱啱得四層。你四日之內咧就會死啦，咁於是嚇到嗰人不得了，四日之後即係靈驗啦。咁啊話説咧有一個皇帝，咁佢咧就即係又去民間咧私訪啦，咁啊於是咧又係考嗰個占卜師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啊喺佢面前嗰度占卜咁啊寫個字啦，咁佢當時咧喺個沙地上面，喺個土沙地上面咧就用支棍啊，咁啊寫又話一畫誒寫個一字，咁你估個占卜師點講咧咁啊？佢話：咦！一見到個字嘅時候，砰跪咗喺度，就即刻就跪拜皇上吉祥咁。個皇帝啊，點解你咁叻嘅？我喺個土地上面寫個一字，你就話我係皇帝咧？佢話：佢話因為個土字上面加得畫就個皇字啊嘛。咁、所以你咪就係皇帝啦咁。咁啊，即係呢啲就叫中國嘅即係測字占卜法啦。咁啊，今日我手上面揸住呢兩粒東西咧，唔係喺度咧。係做緊呢個健康式嘅運動啊，而係呢一個吉祥式咧，就係愛嚟咩嘅咧？愛嚟起呢一個即係易經嘅八卦嘅嚇。咁咧，大家知道易經八卦咧，我哋通常咧就係用一個龜殼啊，咁然後咧就用三個銅錢，咪敲動個龜殼咧，咁然後就擺個銅錢入去敖啦，敖完咗之後咧，祈求咗願望之後咧，然後就倒翻出嚟，咁就睇嗰三個銅錢，佢嘅正反面咧就可以咧就係占卜到佢係。陽啊、陰啊，或者極陽啊，或者極陰啦、啊。咁、於是咧就可以起到卦。咁其實每年運程書咧，我都為呢個中國敖卦、敖龜殼啦，為美國啦，為世界咧，通常就係一支中國、
一支美國，然後就一個世界。嗯，然後跟住個別咧就為中央領導啦，為呢個美國嘅總統啦。嗯，跟住香港就為特首啦，嗯，為香港本身嘅運啦、經濟啦，嗯，就起呢一扎卦嘅。咁喺舊年咧，我就起卦嘅時候咧就好邪啦，就全部都係下下卦，嗯，即係下下卦。嗯，咁所以咧就 book 出嚟嘅嘢咧，全部都係大空，而且都係睇到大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做呢行好慘啊，都唔敢講嘅。咁所以咧就呢、這個易經嘅占卜法好靚嘅。咁一共有64个卦，64个卦咧，每個卦6个爻，6个爻都有6个唔同嘅 implication 嘅。嗯。咁你64×6，你乘下64，24，66、36嚇，一共384个唔同嘅答案嘅。咁，所以咧就係由呢兩粒色所演變出嚟。咁，大家睇到咧，上邊咧就寫咗8卦，咁所以上邊係4层，下邊係4层。啱啱係8个字，咁啊8卦咯喎，咁呢個咧又係8卦，咁咧一個紅一個藍咧，你打嘅時候咧，一個咧就係上卦，一個下卦，藍所以一打嘅時候咧，你譬如出呢個震，呢個出咗離咧，你已經即刻可以起到卦噶啦。咁呢個咧有機會就教大家易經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用到呢個卦。咁今日咧，我教大家一個淺嘅，就係林記，今日咧就係用咩咧？就係用我哋嘅手機點樣占卜？人人都有嘅喎，唔止一部添。係啦，咁啊，你嘅手機咧就嗰個 number 咧，最尾嗰4个 number 咧，就可以睇到呢個手機嘅 number 係旺你定唔旺你。林記，嗯，嗱，你唔可以公開你嘅手機啊。咁但係咧，呢一個嘅手機嘅最尾嗰4个 number 咧，就係點樣嚟定嘅咧？就係根據你本人係需要乜嘢五行。譬如舉例，你係春天出世，春天出世咧。通常咧就係2月4日到到5月5日左右，通常係2月到5月啦。咁啊，在座嘅朋友咧，你自己釐定啦。通常喺2月份，即係2月4日。犀利。咁如果咧，我哋有陣時會計2月15加4，2月19嘅。個原因點解咧？因為八字學計咧，通常嚟講春天咧就猶有餘寒嘅。咁所以好多時咧就用2月19嚟開始。好細心。但係其實咧。2月19日開始或者2月4日開始咧，個分別唔係好大， okay. 所以好多時我有時都講2月4日，但係咧就如果初學嘅咧，你用2月4日到5月5日咧，易記啊，易記係立春係啦，易記。如果你用2月19日咧，就好亂，咁即係行多步精益啲。咁而家我就用個簡單嘅方法，你用2月4日西曆2月4日嘅人出世到到5月5日左右，其實每年唔同，不過我哋大約係5月5日左右咧。呢、这個叫春出世嘅人咧，佢哋係木多嘅。木多嘅人咧，佢係唔夠金嘅，咁所以金嘅號碼咧係7日同8日。亦即係話，如果你係春天出世嘅人咧，你嘅手機嘅最尾嘅4个 number 咧，最好多啲7同多啲8。咁你自己諗啦嚇，有冇份啊嚇？抽低啦。係啊，咁如果你本身係7777、8888或者7878或者78887或者8877都得。OK， 都係代表你呢個手提電話咧。是吉祥，是為你帶嚟金的意思。哦、前後不緊要嘅，有就得噶啦，係咪？最緊要就是最尾的4个字。明白。咁如果你4个字都中曬，咁咪好有力啦、嗯。如果你只係中一個，有啦，我其中一個7啦，咁咁梗唔得啦，因為其中3个字都唔係利你啊嘛。係。好啊，咁所以你的手機的 number 是吉是凶咧，即刻你已經知道啦。好啦、嗯，第二款你講夏天啦。係第二款。好夏天。嗯。夏天即係要水啦。夏天咧就通常咧就係由即係5月份。嗯即係通常係5月4日到開始咧，係到到8月7日，就係叫做夏天出世嘅人。咁、夏天出世嘅人咧，本身係唔夠水嘅，水嘅號碼咧係9日同0日。咁、所以如果你嘅手機最尾嘅4个号码係99900或者90009，即係逢親係呢啲咁嘅數目咧、都係代表你啱咗嘅。咁所以逢親你嘅手機裏面多0多9咧，都係代表水。咁咪特別利咧夏天出世嘅人啦。咁即係頭先我哋所講，大概係5月4日到5日之間，然後到到8月7日左緊。咁啊，8月8日咧，通常咧就立秋嘅。咁啊，到到11月7日咧，就呢個咧就係叫做秋天出世嘅人啊。我哋講西曆啊，記住啊，西曆啊，西曆嘅8月8日到11月7日左右咧，如果你係呢個出世嘅人咧。咁你就金多，你就唔夠木嘅。木嘅號碼咧就係1日同2日，即係話你嘅手機最尾嘅4个 number 咧，如果係1112、2221或者111或者22或者1221或者2211
總之係一二，就係代表你好多木啦。咁即係代表呢個手機咧就唔使抌啦，即係呢個 number 咧唔使抌，又唔使轉。但係你如果唔係咧，咁你就要即刻轉啦，因為轉咗你會好運啲，因為你個手機有人望住佢，佢為你採嚟大量嘅木啊嘛。咁即係話咧個手機會帶嚟好消息嘅意思。哇！咁爭好遠喎，大佬，你個手機。有好消息同壞消息，即一接到電話或者一睇到 message 就係利你嘅消息。冇錯，咁呢個咧就係代表一號同二號，咁所以記住咧，呢個就是秋天啦。咁啊，最尾冬天出世嘅人咧，就通常係十一月八號啊開始，到第二年嘅二月三號。咁呢個咧就犀利嚇，咁咧就係話代表你係生於冬天。嗱，冬天嘅人咧，通常嚟講咧水多，而且好凍啊。所以咧，通常咧就係卧火如命，就唔夠火嘅。大家要知道咧，喺火上面嘅 number 咧係三號同四號，所以其實一路落嚟我哋廣東人咧好忌個四字咧，其實就係唔啱嘅，因為四字本身嚟講咧，當然就係賴住另一個唔吉祥嘅字啦。但係四咧，但係以呢個號碼上面嚟講咧，係甲乙丙丁係個丁字嚟嘅。呢個丁字咧，又係代表姓鄧個姓鄧字，姓鄧就代表丁，亦即係話代表咧係嗰個。丁火咧係代表錢嘅意思嚟，咁所以大家都知道，即係喺城中咧都有一啲有錢佬咧車牌咧就四號，或者佢叫四叔啊咁，其實佢哋就冇忌到四，係因為佢要火，所以佢叫四叔啊，所以佢車牌四係冇唔吉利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冬天出世嘅人，原來你哋係唔怕四號，所以呢樣嘢係一個玄機啦。咁三號咧就代表丙火係太陽嘅，咁所以三同四咧。在你的手機的號碼最尾四個字，譬如你3333，或者4444，或者3434，或者3443，你就不要成日諗咗話生生死死死死生生，其實唔關事。生生死死嗰啲數咧就係火嚟嘅，咁所以咧呢四個號碼咧，你係愛嚟擺喺尾，咁你。中意或者你都好避忌，你咪全部3333咯。你唔中意4444，但其實就係冇分別嘅，其實都係代表火噶。咁啊，丙火咧係慈悲啲嘅，丁火咧就係狼胎啲揾錢。咁對於香港人嚟講咧，其實咧你有啲丁火咧，即係啲四號咧好啲。丁火咧又係代表我哋過年嘅時候咧掛嗰啲紅燈籠嘅，係叫丁火嘅。咁丙火係代表太陽嘅，係代表慈悲啲，同埋個人係心軟啲。所以咧，一般嚟講咧，其實就係最好3444，嚇，即係呢個number最好3444。咁一方面係向上升咧，第二方面咧就係代表你好慈悲，但係你都好嚇。好勇猛地要揾錢，即係揾錢之餘都會服務眾生嘅。咁其實就係3444係最好嘅。咁所以如果你有避忌咧，可以3443，咁即係話咧就係行翻個三字尾都得。但係基本上我話俾大家聽，喺五行上面嚟講咧，我哋係唔忌四字嘅。咁所以特別提大家十一月呢個八號到呢一個二月三號出世嘅冬天人，記住你嘅手機最尾四個 number。是一定要留意给自己多些三多些四的。至于怎样的组织那你就自己去拼出来了。好了，林记今天我们讲这个手机的这个号码的吉祥，大家就捉住这个原理，这个卧命的原理。我本身有一本就是李居明的卧命改命学，是有详细跟大家讲。有上下集的。是啦，是哪一个月出世你是应该呢是用什麼 number， 意思是吃什麼的。既然呢譬如說在手提電話那個號碼都可以這麼大影響，其實剛才你都舉例四字在個車牌上，其實車牌都可以套用的，是不是？車牌都一樣套用，即譬如你本身是卧火的說話，其實你是個車牌是五忌三四四四四都 OK。所以剛才那個號碼除了大家手機是可以 check 最後的四個 number 之外，其實也可以用來 check 你本身的門牌或者你的汽車那個車牌的號碼。大家今天學了很多東西，即刻就在數字上面是帶回多些好運給自己了。